大家好，又係我布丁啊！今日帶你哋嚟到高柏，感受一下呢度嘅聖誕氣氛啊！對上布丁嚟嘅時候已經係早幾個月噶啦，而家已經係唔同咗好多啦，因為開多咗好多鋪頭、好多商店。帶你哋睇下出邊嘅 Sierra Sea 啦，嚟緊月尾就會即將可以收樓啦。布丁會帶你睇埋1房、2房同埋3房噶。除咗頭先布丁提到嘅呢度1房、2房、3房，我哋嚟緊會帶大家率先去搶先參觀之外，呢度嘅前排特色海景單位咧都已經開放咗㗎啦。嚟緊咧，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我哋都會盡快帶大家去睇埋。跟住落嚟就到下一期，而且大家期待已久嘅2A 期咧即將推出啦，就係我身後呢4處，大家千祈唔好認錯啦。今日咧發展商將佢哋命名為 Coral Avenue， 大家記得要留意翻相關嘅即時資訊啦。而佢同之前開埋嗰一期有咩唔同嘅分別呢？個分別就大啦，因為呢一期得少量嘅1房，仲會有大量嘅3房。如果之前抽唔到3房嘅你，就可以揾我哋伸出 lucky 之手幫你哋抽啦。仲有後邊呢一度，嚟緊呢一度都會買嘅，但係呢一度就已經係冇晒1房噶啦，所以想要抽1房嘅朋友仔，記得即刻聯絡我哋啦。無論你想喺度買樓定租樓，我哋都成日幫到手，記得快啲聯絡我哋啦。